同埋 Stanley come in the house enjoy together。Hi，hello， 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 ，hello，hello。Hi there, Mr. Eden。好啦，好開心啦！見到你哋嘅偶像已經喺度啦，咁啊當然我都見到我哋嘅偶像喺度，我嘅偶像喺度啦。OK， 好啦，三位咁啊有 Eden 啦、姜濤啦同埋 Stanley 啦，有冇啲咩説話啦可以即係同 fans 講啦？另外稍後咧仲會有啲問題可以俾你問咧，就係迪朗威廉斯㗎，同觀眾打個招呼先啦，好唔好啊？姜濤。係，大家好嘛。我今日好緊張，我都好開心，好榮幸可以嚟到呢度，因為可以見到咁多嘅籃球愛好者共聚一堂，我諗都係一個好好嘅緣分啦，係咯，所以希望大家可以 enjoy 今日嘅所有嘅一切嘅 anything，enjoy anything。大家好，我係 Stanley。咁就好開心啦，亦都好多謝 NBA 可以喺我咁近香港地方澳門搞一個，真係我真係 NBA 我哋3個都 NBA 球迷啦，搞一個咁好嘅 event 出現啦。咁所以就係啦，好開心喺度見到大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Eden， 今日好開心嚟到呢度，絕對係我哋3個嘅自肥啦，即係我哋可以有球機會見到我哋由細到大嘅 NBA 明星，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 enjoy。好啦，咁啱啱我同咧迪朗威廉士傾咗一陣偈㗎啦，已經。你本身咧，我相信一定會有睇過咧，就係佢球場上嘅英姿啦。有冇啲咩想問？直接啦，你哋可以直接問佢。咁如果我可以幫你翻譯嘅，如果你有需要啊，OK， 應該冇問題嘅你哋。OK，let's go. They will ask you a few questions about, like basketball. I will ask, which team do you think gonna be the championship this year? Yeah. I like OKC to repeat. I know it's hard to repeat, but right now I think they're the favorite. Yeah, for sure. OK， 咁啊問到今年邊隊係 NBA 冠軍啊？咁啊迪朗威廉士話咧係雷霆，覺得雷霆都係一個好 young， 啱啱攞完冠軍㗎啦，其實咁啊佢覺得今年嚟緊都好大機會嘅嚇。OK。Okay. I'm really curious of this question. May I know what's your all-time starting five? All-time starting five? Yeah. Oh, that's tough. I'm gonna go with Magic. Magic. I'm gonna go with. I'm gonna go with Magic. OK。Jordan. Magic Jordan。Who's at my three? LeBron. I'm gonna go Tim Duncan and Shaq. Wow. 好，咁啊一個非常之豪華嘅陣容啦嚇。OK， 我諗你都知道咗佢即係一位名宿去評呢個 starting five 啊。Alright， so 嗱姜濤有冇説話想同佢講 I just want to say we love you. I mean, of course we grow up, the era that you play. I mean, like, yeah, you play against so many superstars, and you as well. We are all an all-star. So, can we play a game together right now? Yeah, sure. 我哋一齊玩遊戲好唔好啊 ？OK， 好。Really? 大家想唔想睇啊 ？Yeah, OK, please. We're gonna play a warm up game。好啦，咁啊先嚟個 warm up 遊戲先啊。咁咧就頭先都玩過㗎啦。咁就係咧將喺地下會有顯示出嚟嘅 icon 企上去射波，咁啊入得多就贏啦咁嘅意思。OK， 咁啊而家可能咧麻煩 Michael 都幫我哋去 set up 一下個場地啦，就係玩呢個 Light Chaser 㗎。好啦，咁啊佢哋猜下包先得，邊個同我迪朗威廉斯一隊先啊？大家都爭啊，係啊。姜濤同迪朗威廉斯一隊啊！姜
OK，so we got a game Song Hunter，OK，the new game。好啦，呢一個遊戲咧，等我簡單用中文講一講先。咁就係咧，有好多陣會顯示有好多個 icon 喺地下㗎，一個籃球嘅 icon 啦。咁啊，暫時咧。OK， 咁啊藍色陣間會顯示藍色咧，就係我嗰陣時同姜濤呢一邊啦。咁至於紅色咧就係 Eden 同埋 Stanley 呢一邊嘅。咁咧陣間嗰個位置咧就係佢哋會揀選自己想去嘅地方去射波，入咗就變咗顏色就得分啦嚇。我諗大家咧陣間都會睇到大概嘅遊戲係點樣啦。有啲時間咧就去開呢個 game。OK。Alright。好啦，藍隊先 ，Blue team first。我已經 choose whatever you like。好，你可以揀，係啦，你可以揀攞個波去揀。OK，where you want shoot？我嘅跟度。OK， 得5秒時間咧，要起手啦，係。Yeah。Red team。OK，we take turns，we take turns。Eden。Alright，so blue team again should be。Yeah，藍隊。Alright。3-point shot! Oh, nice. 姜濤 Steady. 爭少少。OK， 到翻藍隊啦，姜濤右呢個位啊。會唔會對你嚟講係簡單咗少少啊？好 ，Eden，top of the key， 爭少三分球。OK， pass the ball。好，冇啦，嗰度冇得揀啦。Corner 3，零度位嘅3分。Yeah， nice。好啦，咁啊到 Sammy 揀一個中距離嘅位置。OK， 微身。姜濤3分，哎呀，爭啲。呢個3分線遠啲㗎，係啊，因為 NBA 嘛，係啊，所以下次慢啲下球。Okay，so what's the score？ 哦 ，2-0， 咁啊，即係話咧，迪羅嗰陣時同埋姜濤呢一隊咧贏咗咯喎。姜濤，睇嚟啦，好似唔係好夠啊，係啊？One more time, OK？ 嚟多次好嘛？俾啲聲，想請嚟多次，想唔想玩多次 ？OK？ 用雙hand。Maybe swap， 使唔使轉隊定係點 ？OK， 轉隊啦，一係好唔好啊？轉隊，轉一轉，係啦，好 ，Eden。做新啊！我哋開始啦 ，OK？ 咁啊，今次就係 Sammy 同埋阿姜濤係一隊係咪啊？好，OK， like chaser 前面 ，OK，go，shoot it， OK，so 我哋行去最近個 spot，OK 最近，我哋係啦，最近嘅。好 ，OK， 輪流啦，我哋輪流。OK， 差少少，跟住再等一等下一個 spot， 好 ，Stanley。哎呀 ，almost there。OK， 咁我哋見到咧，總共入咗2球啊嚇，咁啊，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好啊 ，OK，so can we take a group photo together？Yeah。
好啦，可能麻煩咧就係企喺呢個中間嘅位置啦。好啦，麻煩我哋嘅攝影師，好。好，望望中間啊 ，See in the middle， 我哋 official camera。OK，thank you so much for coming。亦都多謝晒 Mirror 啦，可以嚟到啦，三位 Eden、Junko 同埋 Stanley 啦 ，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 time。OK， 好啦，咁啊，三位仲有冇最後嘅説話，可能要同啲球迷講一講啊之類啊 ？Thank you，thank you。好，我都知你哋見到咧，你哋嘅兒時嘅偶像可以金金係咁望住佢。係啦，喺佢走嘅時候，你哋眼金金啦。好啦，咁啊當然啦，都可能留翻少少時間俾我哋嘅現場球迷啦。咁多球迷，希望咧就見到你一到你籃球風采，但係好可惜始終我哋時間有限啦，唔係好多時間可以俾你哋喺度可以再多少少時間射波啦。咁但係都呼籲一下啦，可能你啱啱睇到我哋呢個喺中國內地甚至係香港、澳門係第一次有呢個 NBA House， 第一次啊！你點樣睇我哋今次呢一個嘅 set up 啊？呢度現場環境啊？我好想即刻就而家去試每一個 booth 都試一次喎。OK， 係去體驗真係成件事嘅籃球帶俾大家樂趣啊！今日咁耐，好啊！絕對係籃球迷嘅福音啦！即係講真，而家見到有少少想即刻唔做嘢，即刻去玩啊！你可以㗎，你可以。呢樣都做一個好好嘅體驗，所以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可以再體驗下。嗱咁姜哥，咁你成日都打波，大家都知㗎啦。呢度全部都有籃框，你係咪好想入到嚟？真係好似聽你話齋，哇個個框都想試下射下打下咁樣啊？係啊，我諗最易入係嗰個嘅，最大最易入係嗰個啊？點解咧？我純粹一入嚟我就見到嗰個，好好奇嗰係咩嚟？唔知好多人喺嗰邊，即係證明我哋呢度嘅 set up 咧，唔同嘅嗰種創意喺度咯。咁大家都聽到啦，記得啦喺我哋 NBA House 度咁靚嘅環境啦，當然啦，唔淨止咧有籃框射啦，有遊戲玩啦，亦都有好多衫咧，係 NBA 又好或者係其他唔同嘅單位咧，都係提供俾大家啦，有一個即係盡興嘅一個週末咁樣啦。咁而我知道你哋都會睇波嘅喎，係咪啊？梗係啦。咁啊，不如講少少嘅期望啦。期望就今晚即係希望兩隊都會有一個緊湊同埋刺激嘅賽事俾大家啦。好，咁我跟住嚟講下啦。希望好睇嘅同時，都希望所有球員都注意安全係啊。OK，注意安全。好啦，Eden。睇啦，冇講咁多，good show。好，記得留意住我哋今天晚上嘅8點鐘會有 NBA China Game，有鳳凰城太陽對住布魯克林籃網嘅賽事。好，咁啊，今日我哋呢度結束啦，多謝晒三位，俾啲掌聲三位。Thank you。好啦，新出咗啲咩就離開啦 ，Thank you。多謝晒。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嘅活動咧亦都到此為止啦。再一次多謝晒所有球迷嚟到支持我哋 NBA House。